小朋友準備你隻手，要指揮咯喎。轉啦！以下呢條影片呢，係關於點樣喺上堂嘅時候練現場去彈嘅。本身呢，我已經錄咗一條音樂呢，你可以上堂嘅時候直接播出嚟用，而且呢會有樂譜。嗰個樂譜呢，其實係俾你參考，究竟我彈緊啲乜嘢啦，亦都好鼓勵你哋呢，唔係完全跟晒我嘅樂譜，而係有你哋嘅 improvisation 喺裏邊。因為 Dark Cross 嘅課堂呢，其實經常都係充滿住好多嘅 improvisation， 除咗係學生嘅 improvise， 你作為老師咧，其實你都可以有好多 improvise 嘅嘢喺裏邊嘅。首先我哋講下個 introduction 啦，因為咧本身呢首歌咧係一個唔係喺第一拍開始，我哋第一拍咧我哋叫做 cruises， 然後因為呢個係佢唔係喺第一拍，佢喺第三拍開始嘅呢一首歌，咁我哋咧會叫佢做 anacrusic phrase。咁 anacrusic 咧就即係話before 個 cruises 咧，所以我哋嘅 introduction 咧，我哋都係會咁樣做，所以係 1 2 3。你會留意到我完喺個 dominant chord 5 chord 嗰度嘅，然後個長度咧係有2個小節。會完係一個長音，然後就會開始聽多一次咯喎。咁呢個就係個 introduction。你哋自由去 improvise 嘅時候咧，你哋可以記住呢幾樣嘢，就係大概2個小節啦。因為呢首歌係 anacrusic phrase 咧，所以嚟嗰個introduction 你都係由 anacrusic phrase 開始。然後就係完係一個長音，然後跟住就係開始唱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彈之前咧，你要諗清楚究竟你嘅速度係啲乜嘢，因為一開始彈嘅 introduction 咧，其實你就已經決定咗究竟嗰首歌係幾快。例如你係諗住唱又到春天多清爽，呢一個速度咧1 2。introduction 係一個速度，然後咧到你唱嘅時候另外一個速度。記住，當你彈嘅時候咧，你係要諗好個速度，然後先至開始嘅。然後你會聽到咧，我咧嘅彈呢一首歌嘅時候咧，我個低音咧其實係保持住有一條 bass line 喺呢度。喺 Dark Cross 我哋想律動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左手咧其實好代表我哋嘅腳。咁所以咧，佢係如果係有一條bass line 嘅話，可以令到咧成首歌咧係更加 flow， 而且咧你會去繼續係想向前行、向左右移動嘅。所以呢首歌個 bass line， 你會覺得咧係一個有一個旋律，有個 second 嘅melody 咁樣嘅。當你想將成件事貫穿一齊，譬如唱完歌，然後譬如我哋唱咗2次，然後想繼續做嗰個啱 beat 嘅活動嘅話咧，我會建議可以有少少音樂上嘅間長，唔使停晒全部音樂。而當嗰個短短嘅間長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講你嘅口頭指示，然後我哋準備咗啱 beat 咯喎。嗱，你聽，我而家由最尾一句開始，紅黃橙綠葉遍地，隨着風慢慢轉。小朋友準備你隻手，準備指揮咯喎。預備，
你會見到我喺呢一段指揮呢一段咧，我會係特登淨係用咗高音。然後咧，亦都其實絕對冇問題嘅。你用單手，因為你另外嗰隻手，你其實可以同佢一齊去指揮。例如係咁樣，而你會見到咧，我嗰個彈嘅時候咧，仍然指揮或者陣間去到腳嘅時候咧，我都係會用 anacrusic phrase 開始嘅。呢一個咧，未必係一個最好嘅時間咧，去話俾佢聽呢個唔係第一拍開始㗎。喺呢個階段咧，唔使話俾佢知，只係你嘅指示要清晰。不過咧，我就想個樂曲咧，因為佢本身係 anacrusic phrase，所以我哋每一個預備拍嘅時候咧，我哋都係 anacrusic 開始嘅。跟住就到低音，低音咧，我哋又希望佢係行嘅，咁咧就會係 boom ba ba boom ba ba 咁樣嘅話咧，所以我嗰個音樂咧，我個 articulation 會係第一個連音去，第二拍同第三拍係一個輕而且係跳音。咁同樣咧，呢個都係會由 anacrusic phrase 開始嘅，所以係你會聽到吧吧吧吧吧吧。咁你彈嘅時候咧，就唔好所有就唔好咁重咯喎。至於我究竟有冇用到 pedal 咧？其實呢首歌咧，因為係一個 waltz 嘅感覺咧，其實我有用到嘅。不過我唔係全部都踩晒，我喺第一拍踩，去到第二拍放，第三拍都冇踩，去到下一個小節嘅第一拍先再踩，踩放，踩放，踩放。個 pedal 咧唔會由頭到尾都踩住，咁嘅感覺咧就會令到第一拍去第二拍嗰個圓舞曲嗰個移動嗰個感覺咧會重少少，嗰個連音嗰個 slur 嘅感覺。咁我鼓勵大家咧，如果你係譬如第一次去 improvise 嘅時候，你嘗試去做嘅時候咧，以兩條 line 咧為開始。其實好夠噶啦，當然啦，你可以再加啲 chord 落去，但係如果你係想開始你呢一個 improvise 嘅開始，由少少開始嘅話咧，我建議你係由兩條 line 開始嘅。